煲湯燉耳汪冇時間呢，試下呢個幾分鐘就搞掂嘅淮山銀耳羹，超級清潤又好飲，健脾仔得嚟，生津又開胃，分分鐘咧好過點外賣飲奶茶。咁靚淮山唔單煲湯好飲啊，煲糖水咧都好正啊！今日煲翻個淮山銀耳羹，材料除咗咁靚嘅鐵棍淮山之外咧，仲有我哋嘅草本銀耳，仲有桂圓、紅棗、幾粒杞子，再加2支水牛奶就搞掂啦。嗱，啲新鮮嘅鐵棍淮山咧仲包住啲泥嘅。大家一定要食嘅時候先洗啊，咁先襟放嘅。嗱，洗時發現係咪好多啲鬚根啊？啲爐土種植嘅淮山咧，鬚根特別發達嘅，而且有啲紅鏽斑啊，係同啲爐土嘅微量元素產生化學反應咧形成嘅。所以焦作爐土鐵棍淮山咧，營養價值特別高，對我哋嘅脾脾胃胃咧都特別友好，真正可以做到藥食同源嘅。好似咁樣攣攣地又唔平整咧，就係靚嘢啦。因為啲爐土咧好硬嘅，咁你鑽入地底時咧，佢受到嘅阻力就好大，所以佢就唔會生到直不甩嘅。如果你見到啲直不甩又好粗壯嗰種咧，就係菜淮山嚟嘅。洗嗰啲淮山咧，我哋拍碎佢，咁樣煲糖水咧就超快嘅，拍到佢溶溶爛爛，拍爛之後咧再剁碎佢。嗱，剁碎之後俾大家睇幾拉絲。嗱，呢啲咧就係黏液蛋白啦，容易吸收啦，又可以保護我哋啲脾脾胃胃嘅。呢個糖水咧主打就係快手，準備好材料就開始煲啦。將紅棗、桂圓放埋落去，杞子最後先放，再倒我哋嘅草本銀耳，唔使泡唔使洗嘅，加滾水先煲佢10分鐘。咁大粒冰糖咧都可以提前放啊，甜度自己控制，吸過去煲佢8分鐘，將紅棗同桂圓啲味咧煲出嚟。如果你普通銀耳咧要煲半個鐘先出膠㗎，而家煲幾分鐘就得㗎啦。草本銀耳咧煲幾分鐘已經出膠㗎啦。桂圓同紅棗咧記低都要剁細粒少少。依家就可以將剁碎咗嘅淮山倒埋落去啦。慢慢將佢打散，吸過再用細火煲多佢5分鐘，等佢夠碎咧，煲5分鐘啲淮山就熟噶啦。見到咩好靚好濃稠啊！嗱，依家就可以關火，將我啲水牛奶咧倒埋落去，再將佢撈均勻咧就搞掂啦。哇！呢個淮山銀耳羹去糖水鋪20蚊都食唔到啊！哇，好絲滑又有奶香味，呢個濃稠度咧就啱啱好啦。如果你中意更加濃稠咧，就放少1支奶就得噶啦。嗱，呢個淮山銀耳羹喺糖水鋪咧10零蚊先細碗啊，自己10零蚊整到1大煲啦，全家都夠食啊！大人細蚊都啱飲嘅呢個糖水，宵夜下午茶都超正。煲個靚糖水真係話冇咁簡單，10零分鐘搞掂啦！哇，呢淮山銀耳羹真係滑捋捋，好好飲啊！飲得多咧，唔單對我哋脾脾胃胃好，皮膚咧都滑捋捋，化妝品慳翻唔少啊！好唔好飲啊？好飲，好得多過奶茶。好飲奶茶呢個，超好飲真係。哇！真係飲得停唔到手。我哋已經飲咗第2碗啦。咁啱食啊！白白滑滑嘅糖水，淮山銀耳羹啊，更好食啦！淮山又滑，嗰個銀耳又滑，呢個可以當飯食啊！食完都唔會飽飽滯滯。